Hello，咁多位，大家好啊。話咁快一個禮拜啦。今集咧都係介紹四金四鋼俾大家啦。睇下大家中唔中意。第一隻寶珀利文嘅2185，38mm 嘅全鋼嘅一個白面嘅自動計時錶嚟嘅。咁咧就6時位呢度咧就係呢個日曆啦。細3針咧就喺上面呢個6時，都係呢個6時位嗰度嘅。成隻錶咧就係全鋼嘅。加埋一條呢啲咁嘅半織帶啦，我可以叫。其實隻錶咧都好硬淨，質素咧就唔錯嘅。就開咧就咁樣掹出嚟開就得噶啦。咁樣啦，寶珀嘅 logo 喺側邊啦。全部都係鎖把嘅設計。包括呢一把頭同埋呢兩粒計時掣都係嘅。大家玩完啊，用完之後咧，就最緊要就扭翻緊佢，因為呢個位咧就最主要係入水位嚟嘅。用一個 FP 即係 Frederick Begay 嘅1185嘅自動嘅機芯啦。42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其實呢啲錶咧出邊咧就黑面係比較多，白面咧就都唔係經常可以見到嘅。加埋去做針嗰度咧，就做呢時分針咧，都係做呢個挑通嘅設計。驚大家阻住睇呢啲咁嘅時間咧。其實呢個設計都係幾唔錯下嘅。兩個手係咁嘅。成隻錶嘅整體質素咧都有掂住90分㗎啦。我戴仲有少少鬆。大概我諗你預大家係個腕周大概係18.5個 cm 度啦。一般嘅朋友咧都可以戴到噶啦。如果太過手粗嘅師兄咧，可能會比較問水少少。就呢隻係齋錶一隻，就32,800。第二隻 Grand Seiko 嘅 GS 嘅呢個 Spring Drive 嘅 chronograph 啦。型號 SBGC007。3支大炮咧，基本上好多呢個師兄啊朋友啊都喺出邊都經常見到嘅。不過咧就呢一款咧就係綠面嚟嘅，就淨係喺日本賣嘅啫。所以喺出邊市場上咧都唔係話成日有嘅。銀面啊黑面嗰啲啊經常都有。就其實同嗰啲咁嘅款咧就係嗰個規格啊嗰啲咁嘅功能啊都係一樣嘅啫，都係話。首先啦，鎖把嚟嘅，拉出嚟啦，就咁上鏈，呢就呢個咧就係 Power Reserve 嘅 indicator，呢啲紅頭針咧就係一個 GMT 嘅針嚟嘅，拉半格出嚟咧，如果較日曆咧要行2個12，即係行24先至會跳嘅啫，因為佢個 GMT 嘅功能咧就做咗喺半格嗰度，就唔係一個快跳日曆，拉出嚟咧就咁較時間嘅啫，至於計時嗰啲咧都係要擰開呢啲把頭去做嘅，就。如果係咁樣，佢嘅防水性能就會好少少嘅。不過記得大家用完之後咧，記得鎖緊個把頭。係一個 9R86 嘅自動嘅機芯啦。Power Reserve 咧就係72個鐘頭嘅。一條就原裝 GS 嘅帶啦。掂住90咧，其實都幾實淨下噶啦。一個原裝嘅呢個接扣啦，43mm 上手就係咁樣噶啦。其實話大嚟講都唔算好大，因為啲腳仔咧都係做得幾貼下嘅。呢一隻咧就係2012年嘅全套，有證書有盒嘅。賣28,300。第三隻寶璣嘅 Classic 呢個經典系列嘅5177 BR 就真係紅金啦。寶璣呢個牌子一向嘅定位咧，都係啲專業人士啊、中產啊、知識分子咁樣嘅。所以佢啲咁嘅 dress watch 斯文錶咧，就特別做得骨子嘅。呢個5177咧，其實有兩塊面嘅。一塊咧就係白色嗰啲咁嘅珐琅面啦。另外而家我手頭上呢款咧就係第二種面嚟嘅，嬌吹面。我會叫嗰塊叫舊面啦，呢塊叫新面咁樣嘅。其實佢個仔細 details 咧，其實都做得好靚，特別係呢個錶面呢個中間呢個 gill shape 嘅面，加埋寶璣式嘅指針啦，個羅馬數目字嘅刻度咁樣，望落去整體隻錶咧就好舒服嘅。就配一個577Q 嘅金舵嘅自動機芯，就擺停咗咧就 Power Reserve 咧就55個鐘嘅啫。有條後背嘅帶啦，一個原裝嘅18K 嘅針扣，大家都好清楚噶啦。寶璣啲殼咧就全部呢啲咁嘅錢幣紋嚟嘅，都個把頭嗰兩個寶璣嘅 logo 啦，寶璣都係一啲好 classic、好 proper 嘅呢個正裝錶嘅首選嚟嘅，38mm 上個手就係咁樣噶啦。
咁啊，成隻錶嘅整體咧都有掂住90嘅，都好新下。咁啊，呢啲錶其實我嚟翻工啊，或者去飲啊、去波啊咁樣都已經係非常 OK 噶啦。咁啊，呢隻咧就係2014年嘅全套，咁啊賣71,800。呢隻寶珀嘅利文嘅 Aqualung，咁啊呢款咁嘅錶咧，其實不論鋼好咧、金好咧，咁啊市場咧，咁啊出邊咧都其實都唔係好多見嘅。咁啊好多時咧，譬如你見到咧，你擺低想諗下先咧，咁啊之後就冇噶啦，因為呢款錶咧就喺即係市場上邊咧都好受歡迎下嘅。咁啊40mm，咁啊一個紅金嘅全磨砂殼。咁有一個6950嘅 Faded 機嘅機芯嚟㗎啦，咁啊都係1185嚟㗎啦。咁咧儲鏈大概儲70個鐘頭到啦。咁啊上咗行配咗條全新嘅尼龍嘅膠帶，咁啊一個磨砂嘅較後呢個款嘅較後期嘅版本嚟嘅，因為早期嗰啲咧全部都係單面嗰啲咪折扣，咁啊佢配過呢啲蝴蝶扣落去咧，就應該係最後期嗰款嚟㗎啦。咁咧就成隻錶咧都係一個磨砂嘅設計。咁啊，所以望落去咧，嗰個運動感咧都幾足下嘅。咁啊，呢個鎖把設計，咁就扭開半格啦，就係校呢個可以 quick set 校呢個大日曆嘅，大日曆就喺60位。咁啊拉晒出嚟咧，就係校個時間。咁啊操作好簡單嘅啫。咁啊記得大家校完嘢之後咧，就閂翻埋個頭，記得擰翻緊佢。40mm，咁啊型號咧就係2850B，就3630A，就64B。咁啊市場上好受歡迎嘅一款錶。咁啊，戴上手就係咁樣嘅，都好貼手下嘅。雖然你話40mm，咁啊，其實戴上手都唔係好大隻嘅啫。咁啊，呢隻錶咧就齋錶一隻，不過咧就上行咧有行紙嘅，就係配咗呢條膠帶，同埋跟一個旅行盒嘅。咁啊，大家可以細細地可以收藏得容易，較為唔使話普通錶咁大個啦。咁啊，齋錶連呢個行紙，連呢個旅行盒就賣81,300。第五隻朗格嘅 Saxonia，咁啊型號215033，37mm 一個手動上鏈嘅細3針錶嚟嘅。咁啊一個紅金就襯呢個灰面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個組合咧係最佳組合嚟㗎啦。咁啊成錶望落就好靚嘅。咁啊金針啦，金 index，咁啊其實塊面咧都係好似做到有啲磨砂咁嘅感覺嘅。咁啊，唔係平面嚟嘅，咁啊立體感都 OK 嘅。咁啊細3針個位咧，專登做凹咗落去啦。咁啊都係一啲朗格通常嘅做法嚟嘅。咁啊一個就 L941.1嘅手上鏈機芯。咁啊朗格啲嘢咧都冇得彈㗎啦。咁啊大家睇下個機芯就清楚㗎啦。咁就戴同係唔戴都好咧，都係45個鐘頭之後就會停㗎啦。咁啊一條後配嘅鱷魚皮帶，咁啊一個針扣啦，紅金嘅針扣。咁啊，朗格之前嗰啲咁嘅價錢咧，都係平平穩穩咁樣嘅。咁啊，不過近呢一排開始咧，朗格啲價錢咧就開始喐翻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都可以留意下嘅。上手就係咁樣噶啦。咁啊，37mm，咁就齋錶一隻就賣90,800。第六隻 Roger De Beers 嘅 Excalibur 42，王者系列嘅42mm嘅全鋼細3針日曆錶。咁就依錶咧，咁啊，其實出邊咧都經常都會見到嘅。咁啊，大家二手錶嘅嘢，咁啊睇質素啦。咁一個 RD 嘅830嘅金妥嘅新款嘅自動機芯嚟嘅。咁咧就 Power Reserve 咧就48個鐘頭到。咁啊，一條8成領啦，都係原裝嘅帶嚟嘅，就只不過咧呢度咧就可能個錶柱咧箍咗落個盒嗰度啊。咁啊個盒就甩皮，咁啊呢啲就唔係污糟嘢嚟嘅。咁啊可能揾啲布啊濕布咁輕輕抹去就可以甩到㗎啦。咁啊一個原裝嘅接扣啦，咁啊成隻錶咧就粗糙簡單啫，掹半格出嚟就校呢個日曆，快跳日曆，咁啊拉晒出嚟就校時間，咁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好啦，咁就個型號咧就係 DBX0356，咁啊隻錶戴上嚟咧都幾舒服下嘅，就唔會話好厚啊、好重啊、鋼手鋼腳咁樣嘅。咁啊呢隻就2018年嘅全套。就賣40,300蚊。第七隻萬國嘅 Pilot 啦，咁啊呢個星期日曆加呢個計時嘅，咁啊型號係371704，咁啊呢個咧就係上一代嘅42mm，咁啊而家嗰啲3777咧就打個 mm 就43mm嘅啫，咁啊其實全部 function 嘅嘢全部一樣嘅啫，都係扭開個把頭啦，咁啊然之後就上條就星期，下條就日曆，拉晒出嚟就係計時，呢兩邊咧就係一個計時掣嚟嘅。咁啊條萬國嘅直帶啦，咁啊呢度側邊
撳一撳掣就開得就 OK 㗎啦。咁啊，成隻錶整體嘅質素咧都有90%幾嘅，咁啊一個密底嘅設計啦，咁啊唔係話小王子啊嗰啲咁嘅特別版，所以都係一個冇 logo 嘅底蓋嚟嘅。係咁嘅 IW 型號 IW371704，咁就79320嘅自動機芯，咁啊都係改 ETA7750嘅。咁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2個鐘。咁呢隻錶咧就係2010年嘅錶嚟嘅，咁就有卡有買單就冇盒，因為個盒已經溶晒啦，我都已經劈咗㗎啦。咁就賣24,300。第8隻就係卡地亞嘅 Ten Lewis，咁啊型號就 WT212就4個0，1個5。咁就一個2針紅金嘅原裝兩邊比石嘅錶嚟嘅，咁啊兩邊咧就 total 咧就42粒石嘅原裝嘅，咁啊一個寶石嘅把頭啦。咁啊依塊咧，咁啊其實望落有啲似膠面咁嘅 feel 嘅，咁啊其實我上官網咧去抄過咧，咁佢就係話依塊咧就叫礦物玻璃，咁啊都唔知佢裏邊咩礦物嚟嘅，咁啊依啲都唔使深究噶啦，一個超薄嘅款。咁啊 Lewis 喺聽嘅系列嚟講咧，咁啊其實佢價錢咧非常硬淨，又非常好買添嘅。咁啊其實呢個聽咧就有幾個 size 咧，有啲又大，有啲又細，有啲長啲嘅，有啲係石英，咁啊有啲係上鏈，咁啊呢個係上鏈嚟嘅。咁就一條後配嘅就紅色嘅鱷魚皮皮帶，咁一個就紅金嘅接扣啦。咁我陣間會戴上手俾大家睇睇嘅。呢一款咧，以 Lewis 聽嚟講咧，就應該係最大嘅 size 嚟嘅。咁就齋錶一隻就係買呢個78,800。咁啊，呢啲咁嘅原裝石錶嘅聽咧，咁啊出邊市場好少嘅。咁啊，有興趣嘅師兄咧都可以留意下嘅。咁啊，今次8隻錶就介紹完畢㗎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而家條片嘅下邊咧就有我哋嘅鋪頭地址嘅。咁啊，因為如果想嚟睇錶之前咧，就最好就 WhatsApp 下我。咁啊，因為咧始終我拍片嘅時間咧，都有個時間嘅滯後嘅。咁啊，唔想話大家摸門釘。咁就如果大家想，譬如有時候啲錶啊想 trade 啊咁樣咧，都 OK 嘅。咁啊，你可以俾啲相我睇，咁啊初步簡單資料，你 WhatsApp 我，咁我初步報一報價俾大家。咁啊，如果啱價嘅，咁啊可以攞嚟大家睇睇都得㗎啦。咁就依集完，下集見。